Don't desert me, don't turn back now that we're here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汪婷婷，我係德蘭中學嘅學生。我認為有一種幸福係圍繞我嘅人都係我愛同埋愛我嘅人。喺未接觸音樂劇之前，我覺得呢個世界好似好多批評，好多唔係太好、唔係太善良嘅言論咯，係朋友嘅背叛，而家都覺得有啲深刻咁。唔單止係自己個人嘅經歷，見到身邊人嘅遭遇，我會覺得即係人性係會有險惡嘅一面。網絡上面啦，好多人衝口而出嘅説話，即係令到人哋留下陰影或者留下傷害。又因為咁失望過咧？的確係有嘅，但係我覺得，因為始終我都冇辦法去控制呢一個世界會發生啲咩啦。咁而我即係我能夠做到嘅就係我自己要保持善良。我覺得最真摯嘅善良係我哋做同一件事嘅力量。當你入到劇場，你會發現好多人其實都係真心欣賞對方，而大家真係中意呢件事而行埋一齊嘅時候，你抽翻身出嚟，其實你望翻學校嘅事，其實都唔需要有太多嘅批評、太多嘅評論咯。德蘭嘅同學主要係嚟自基層家庭，社會地位、經濟地位都唔理想，唔係咁好。我希望每一個同學都感受到天主嘅大愛。當我細蚊仔感到愛嘅時候，然後我哋同佢確立目標，有老師嘅指引、老師嘅引導，然後有正向嘅價值觀、正向嘅生命觀，咁佢會學識珍惜生命，而唔會覺得世界唔美好啊，社會對佢欠缺啊。咁我希望德蘭嘅女兒都係一樣，希望咧所有年青人都一樣，佢覺得成個世界係美好嘅，天主嘅大愛一路圍繞住我哋嘅。我唔知道我自己未來咧會唔會可以賺好多錢啦，或者會唔會係一個好出色嘅人，但係我希望我自己可以擇善固執，即係見到好多人性複雜或者險惡嘅一面，但係我都希望自己可以記得劇場呢一份善良。